你就要搞啦。哦，即係去抽波波啦。係啦，呢度搞呢個順時針。我哋搞出嚟嘅，不過嗌你呢一排惡咧，好似難啲，係嘛？係。好，出咗啦，出咗啦。出咗。何韻詩。咁你就要幫阿師拉票啦。好。究竟佢會攞啲咩道具出來咧 Hello。係啊。係。哦，你抽我。喂，點啊？好。呢個係你嘅道具來的。拉票啊？遠自台灣嘅鴨舌啊！係啦，因為你而家咧喺嗰邊多過喺呢邊㗎啦。咁做咩啊？我講佢啊？唔係，你唔使做嘢住嘅而家，你唔好緊張啊！冷靜啲，冷靜啲。好慌啊！你攞包嘢俾我拉票同你。係啦，佢幫你拉票嘅。咁啊，千華咧就要攞呢個鴨舌咧嚟幫阿師拉票嘅，有30秒嘅時間。我哋而家開始啦，係咪？開始。3、2、1，開始。咁啊，阿師咧今年咧就嘥咗好多時間，花咗好多心思喺個國語碟度啦。係。咁首先咧就見到攞班台灣鴨舌，點解咧？別人咧就有越唱越強，佢咧就有越唱越長。咁希望佢嘅歌咧一路拉長到落去2011年咁啊，好有成績咁樣嘅，亦都希望佢嚟緊呢個聖誕節呢個 concert。Good show！好。梁師傅啊！好啦。同埋希望佢真係homecoming，佢真係翻嚟啦，走咗咁鬼耐。俾你，我食緊齋。影相啊！好，攞住呢包台灣小吃，千華就幫阿師拉咗票，咁陣間先要幫另一位拉票。好，唔該晒。好，唔該晒。好啦，輪到你，咁你又要搞一個人出嚟咯喎。好啊，你搞啊，呢度啊，呢度啊。嚟啦，搞，放鏡搞啊！要惡嘅添，仲要。又唔好話太快。快得滯啦！好啦，慢慢嚟，出咗啦，唔好走，喂，走，哎呀，麻煩啦。哦，你哦，彈多幾粒出嚟。邊個嚟㗎？你得到嘅。你自己講。你講啦。未到喎，佢好似到啦，到咗啦。容祖兒啊！真係唔係做妹啊！冇啊，黐線，公開、公平、公正啊！係咯。喂，有兩個總理喺度睇住。冇搞錯啊！我哋有幾個太平紳士喺度睇住㗎。啱啊，係你㗎呢個。嘅個樣啊！嚇唔係啊？喂，你唔使咁嫌棄嘅個樣。你而家要幫佢拉票啊？呢個係你嘅，呢個係保鮮紙同埋一盆冷水嚟嘅。係啦，因為你成日話自己俾人一盆盆冷水咁樣淋落嚟嘅。咁另外嗰卷保鮮紙咧係價值30萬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。講咩好啊？喂，唔好密傾啊，自己唔好密傾啊。關愛，你有30秒去幫佢拉票。咩啊？關愛啊！關愛嘅主題係你幫佢拉票。咁啊，希望咧就咧你咧，真係唔識講嘢啲，唔講都得㗎，嚟一個擁抱咯。咩咯？同埋希望你可以就咁咩啦？係啦。我明。唔係佢咁咩就已經咩啦，唔使咩啦。咁咪一定咩啦？嗬？咪就係咯，我好明啦。全部都摩斯密碼嚟嘅，大家都唔明嘅。我明，佢自己明就得啦，係嘛？你收唔收貨先？我 OK 啦。OK 啦。因為佢呢個道具喺個演唱會已經用過啦，我已經唔知講咩好啦。冇話可説啦。咁你自己講翻次你嗰段咯，一盆盆冷水淋落我個度，但係打唔死嘅人係會更加強嘅。好啦，嗱，滿意就得啦，咁啊當拉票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好啊，影張相先啦咁。影張相先。一盆冷水同埋呢一個保鮮紙。好高啊你！我諗住你用保鮮紙做翻嗰個30萬嗰個潑水裝出嚟就可以。係，好啊好。咩啊？咩啊？哇！你真係諗住整啊？成30萬喺度。咁你要掹個貼紙先，掹出嚟，掹住佢個頭喎。哦，得。咪或者掹住個身咯。唔係，你喺前面，我幫你拉住後面咪得咯。你喺前面，你喺前面。誒，幫手啦，嚟。點啊？你想點啊？咁啊！有幾快喎要？點樣㗎？點啊？咁咯。拉長啲啊，拉過啲添。好快啊！呢張相出嚟好快。唔怪㗎，好得意㗎，係咪好得意啊？咁正正經經影張啊喂，正正經經影張。係啦。點啊？係啊，正經
經啲，正經啲。好，幾難得佢哋自己講啊，係正經啲。但係攞住手機。左邊左邊，右邊，好中間，中間，好右手邊，好 thank you，好唔該晒，好呢個。好請翻晒咧，我最喜愛女歌手最後10強嘅今日到場嘅單位，好一齊嚟呢幅大合照。我哋又係咧，因為大家好關愛啦，所以想大家咧就係好親密咁樣嘅，不如大家翹住手咧，大家翹住手啊，全部都翹手啊，係咪？翹手啊！聽廣東話。翹手啊！翹手係。翹手。大家翹住隻手。翹嘢手。係，因為我哋好關愛啊，成個樂壇都，尤其是呢一班女歌手啊，一齊影張大合照。左手邊，中間。右手邊，又翻返去中間。唔該晒咁多位，多謝晒，唔該晒，你趕住走可以行先㗎啦。係啊，好，唔該晒咁多位，唔該晒咁多位。